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個 Moverny 嘅頻道。有你嘅支持呢，咁我先可以繼續可以同啲品牌呢俾我去試驗唔同嘅車。咁啊，多謝你！如果你中意嘅，你可以去 like 啦、subscribe 啦，或者話俾我聽你係咪 Mini 嘅 owner 啦。咁啊，我喺我前邊呢一部呢，就係全新嘅2026年 Mini Countryman S All4。咁 All4 即係代表呢，佢係4輪驅動 all-wheel drive。咁佢呢 Countryman 咧就其實根本就係 Mini 嘅 SUV。咁講真，你 Mini 同埋好多品牌佢哋都要揾食噶嘛，都要賺錢噶嘛。咁既然好多都有 SUV，佢都要整架 SUV。咁呢個 Countryman 咧其實已經之前有兩個 generation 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有留心睇到咧，其實呢個已經唔係太過 Mini。呢部嘢直情係好大部噶啦。佢咧係好有呢個 compact 嘅SUV 嘅 style 啦，即係已經唔係好細部啊，都好大部嘅。咁佢有4滿5個座位，咁就個底盤咧就係2個 litre twin turbo 4氣缸，7個 speed 嘅 automatic， 咁佢就有 double clutch 啦，咁就佢就可以有241匹馬力同埋295嘅扭力。咁喺 specs 嚟講咧，241匹馬力同埋295嘅 pounds 扭力咧，真係都唔錯㗎，非常之強啊！咁就佢比佢之前上一手嘅 Mini Countryman 係真係增加咗好多嘅，所以我要話俾你聽咧，如果你係諗緊一部唔需要好大嘅 SUV， 但係又有自己嘅個人風格咧，呢個 Mini Countryman 應該係你其中嘅首選或者你選擇嘅其中一個 option， 因為佢今時今日好多車好多都差唔多款，佢仍然有 Mini 嘅佢嘅 history 啊，佢個 heritage， 佢有個 Mini 嘅 DNA， 亦都有佢自己嘅個人風格。同埋 Mini 喺呢個車壇裏邊呢 in terms of 佢嘅 color combination 呢嘅組合呢係比較最多嘅。咁喺我呢個組合呢，就係 indigo blue 再加呢個 champagne roof， 同埋前面個 grill 裏頭都係 champagne。咁跟住之後個 mirror 又係 champagne。咁佢呢個20寸嘅胎啦，咁佢就幾靚下個胎個合金拎。咁就佢又唔會話好高嘅 SUV， 但係即係佢有自己嘅性能啊各方面咯。咁我睇到個價格同埋各方面，譬如呢部佢 base 係49,000加幣再加稅啦。咁呢部佢大約63,000度啦，佢呢個 trim level。咁喺呢至5萬至6萬裏邊係好多選擇，但係佢係真係都俾到好多嘅features 嚟㗎，例如佢有 power lift 機後邊車尾啦，有 heated seats、heated steering wheel， 咁你個 engine 241匹馬力、295扭力，咁合金拎有20寸，又有咁嘅 combination， 咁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俾我睇下後邊咧，佢仍然保留住嗰個 Union Jack 嗰個佢嗰個尾後燈啦。唯一我唔中意就係佢嗰個褪後燈咧係好細，仲要擺喺下邊。我唔知點解而家啲品牌全部啲褪後燈好似當佢哋冇用咁樣，其實係好危險嘅。嗱，如果我當我呢個鏡頭咧係揸緊車係後邊嗰個，你個眼去焦點係喺中間呢啲燈度啊嘛，你唔會個焦點走咗去下邊噶嘛。如果嗰啲行人啊、單車佬啊，或者你係揸緊後邊，你根本好辛苦睇唔到嗰個車，好容易發生意外同埋會累到人。我唔明點解冇任何嘅政府管例，嗰啲 design 嗰啲褪後燈唔應該係擺喺下邊嘅。無論係咩 brand 都好，總之個後燈擺喺呢度咧，我唔中意。同埋咧，佢哋淨係整一個燈，如果個燈彎埋啊，更加冇用添。咁呢個就係 Mini 個 key fob 啦。咁你可以撳3嘢，佢就會自動有 auto engine start 嘅。咁啊，呢度個車尾就咁多啦。咁你呢個 size 嚟講咧，個車尾都算好 OK 啊，都有好寬敞，都做到嘢嘅。同埋呢度可以又有多啲 storage 嘅。咁啊 ，power lift 機喺呢一個型號嚟講，我都覺得 OK 嘅，真係係啊。嗱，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啲病咯。而家好多 BMW 啊、X1 啊、波子啊嗰啲咧，全部所有嗰啲 EV 大部分都拎啲。其實我唔覺得有啲咩 aerodynamic 咯。你又唔係去練車，使乜要呢病？呢病係好以前80年代、90年代嗰啲 cheap 車嗰啲 handle 先會用呢種 style。呢啲咁樣拉咧又好辛苦。嗱，降水咧呢個 Mini 真係唔錯。咁我就想講咧，就係佢哋後邊咧係用呢啲 fabric 嘅，用啲 recycle material， 但係咧就我覺得用 fabric 幾特別啊，同埋呢個 handle 個 style 我都覺得唔錯。後邊就係啡色嘅，咁呢度睇到咧佢都有啲好有 character 嘅，有啲 mini 喺後邊啦。咁嗰度有 ventilations。
咁呢度咧就有 double panoramic glass 啦，前面就係 sunroof，後邊就冇嘅，冇得開嘅，但係都坐喺度你睇到嗰啲窗咧都唔錯㗎，即係譬如夜晚睇星咁樣。咁呢個凳咧就係咁樣啦，咁前邊咧就係藍色嘅，咁所以其實都幾特別㗎。後邊咧就係呢個 vintage brown， 即係啡色啦。咁前邊咧你睇到佢個 side panel 咧就係漸進式嘅油歌，啡色咧漸進式佢嘅藍色。咁我覺得其實都幾有心思嘅。咁呢度有4個 one touch up and down power window 啦 ，power mirrors 啦，power lift gate。咁Harman Kardon 音響一流。咁就前面呢個就係佢個 dashboard 啦，所有好多嘢咧都係喺中間呢一個圓圈嘅。如果你揸慣 mini 或者坐過 mini 咧，你知道 mini 不嬲全部係圓形嘅。咁就以前嗰啲咧就有啲鐵製咧，我就好似架飛機嗰個 cockpit 咧，我就比較中意啲。咁而家佢就好似低調咗少少，但係都仍然都有保留啲 button 幾特別嘅。咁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呢一個speed 嗰個嘢咧，因為太過 cheap 啦。呢個嘢好容易爛片 plastic。咁如果呢度咧整翻個 digital dashboard 會好啲咯。咁我就幾中意佢個 tie 嘅，佢個 steering wheel 係好厚啊，幾中意，好好 feel。咁呢度咧又有一個 fabric 擺喺呢個 steering wheel 嗰度。咁咧呢度咧我就覺得唔錯嘅，因為佢有個 volume 啦。你睇到啲 system 係一流嘅，真係好一流。咁有唔同嘅 experience 啦，俾你揀啦。咁 engine 咧就係好似一條鎖匙咁樣嘅，咁樣去着，好似以前咁樣攞啲鎖匙去扭啦，同埋咁樣去轉波嘅。咁咧呢度咧就係有兩個我哋 charge 電話啦 ，cup holder 啦。呢個 box 咧我覺得好特別㗎，好似嗰啲化妝盒咁樣有條帶，咁你拉一拉，咁就裏邊就係有個 box 啦。咁呢度有啲 storage。唯一我唔中意就係呢個 armrest 咧，有好多拉開咪有 storage， 呢個冇嘅，真係純粹 armrest。咁唯一我就覺得如果你有多 storage 會好啲咯。咁呢有 glove box。咁其實我覺得 mini 咧今時今日都有自己嘅 character， 同埋都創意無限嘅。咁你睇到佢有 backup camera 360各方面嘅嘢，咁所有嘅嘢始終都係喺呢個 central screen。咁 overall 嚟講，我覺得呢架車其實係好平均。如果你係覺得你想有啲 character， 我覺得呢一部嘢係你 one of 你個 option 去考慮。咁特別鳴謝 Mini 加拿大俾我去試下呢部 Countryman 啦。咁呢個 Countryman 如果你唔中意 gas， 尤其是而家啲油咁貴咧，佢有個 EV version， 咁我就未揸過 EV version。咁就如果你想睇到我多啲 Mulvaney 試車嘅，咁不妨你 subscribe 響鐘撳鐘 like comment。咁如果咧你係 Mini 嘅 owner 咧，麻煩你話俾我聽，究竟你中意 Mini 啲乜嘢，同埋你覺得呢個新嘅 Countryman 有啲咩特別咧？咁特別多謝你收睇，拜拜。